我條友吹水又唔肯抹口，我條友衰咗又唔肯收手，四圍走，四圍唞，四圍嘔，漏臭，毫無賣相先至最強，毫無賣點唔使使錢，就算包裝都係唔掂，所以兩條友先有勇氣撲向前。最近呢2-3個禮拜咧，咁我同另外嗰位都係教書嘅同事咧，咁我哋兩位都算係即係點講咧？咁樣講又即係令我自己好似有啲羞愧，即係我會話我哋兩個都算係有黑喺教育方面嘅。OK，咪有即係當然啲黑叫做好有黑噶啦。正如喺香港你搞政治有啲良心，你已經好有良心噶啦。唔係，因為我而家喺度 consider 緊啊，即係假設我哋即係有聽眾嘅啲人聽到話，超呢條友咩點有黑啊？即係會覺得好奇怪咯嚇，即係仲要可能係識我嗰啲知道我啲格言會係點嘅。嗱，即係唔係話咩拆你啊，又或者係撐你啊咁，但係我覺得真係喺香港你教書，居然仲會因為你嘅工作而興啊、感到憤怒啊！喂，我覺得呢個已經係好有黑嘅表現嚟㗎咯喎。即係好似有歌手會同無記即係有少少衝突，我覺得嗰啲歌手已經係好有姑勿論佢唱成點，係啊，即係佢都係應該好有黑嘅，係應該好有黑嘅歌手嚟嘅咯。即係我係用呢個同無線有冇惡劣關係咧嚟到去等同於一個有黑嘅歌手嘅。OK， 即係同飯碗對着幹嗰啲。啊，係啊。Anyway 啦，咁頭先就喺度基本上就包裝咗嗰個叫做咩啊？即係所謂有黑冇黑啦，嗰個我唔去攞個 definition 啦。嗱，其實咧今晚咧就啱啱同一班中學嘅同學食完飯。即係你舊時中學嘅同學，即係係啦，我嘅中學同學。係啦，咁啊當然連埋佢哋啲老公啦，因為我大部分中學同學都女仔嚟嘅，咁所以佢哋就而家帶埋晒啲老公出嚟嘅。咁呢個情況就係點咧？頭先食飯嘅時候咁啊講開話因為佢哋大部分結咗婚，咁亦都有細路，咁啊講開話，而家教細路好難啊！咁啊最近喺香港嘅新聞咧，就經常都有話啲學生又匿埋唔知喺邊個屋苑啊，定係匿埋喺學校裏邊即係拍呢個 K 仔啊，類似嗰啲啦，係啦。類似呢啲咁，佢又開始講呢啲咁嘅嘢，咁講開呢啲嘢，咁啊自不然就肯定辣到我嗰度嘅，因為即係在座都係得我一個教書嘅啫。咁啊問到我最近教書點樣啊？有冇啲頭暈身㷫嘅嘢啊？咁啊撩起咗我一樣嘢，因為最後呢最近呢2-3個禮拜咧，我又同另一位嗰個教書嘅同事啦嚇，我嘅同事咧，咁就同時間發現咗一樣嘢，咁呢樣嘢咧。真係同 ICAC 有關嘅，可以，即係我覺得幾嚴重。當然啦，嗰個證據唔係真係確鑿嘅證據啦。咁但係嗰個證據咧，對於我哋教書，對於我哋改卷無數嘅人嚟講咧，我哋覺得個證據已經好確鑿㗎啦。當然同學校講，佢一定要你攞啲更加明確嘅證據出嚟啦。嗱，嗰個事件係咩咧？都頗嚴重嘅。有啲夜校嘅學生 evening class 嗰啲學生，咁就因為某啲原因啦，嗱，其中一個原因就可能係佢個first 嘅 examination， 即係 first sit 嗰個 examination 咧，就可能冇時間去考啦，或者係 first sit 嘅時候咧肥咗啦，咁所以學校就會可以俾佢 resit 嘅 exam 嘅。係。嗱，呢個已經係荒天下之大謬噶啦，即係我都未見過有可以 resit 嘅 exam 嘅。如果可以嘅話，以前我唔會喺 UH 分咁多科啦。嗱，即係而家有幾個學生可能要 resit 個 exam 嘅，咁我就攞翻 resit 嗰啲卷。學生答問題咧，我就發覺有個好嚴重嘅情況，就係佢嗰啲答案咧，同我份 model answer 一模一樣嘅。呢個你都會覺得，唔好奇啫，咁可能佢真係識咧咁樣。最奇係咩咧？因為我嗰科咧就啱啱係需要查表嘅，有啲 tables 嘅。係。咁而我俾學生嘅 tables 咧，就全部係 decimal point 之後4個位嘅。咁但係咧，偏偏咧我自己用嗰 set 表咧，就係 decimal point 之後5個位，亦都代表咗我個 model answer 咧係 decimal point 之後5個位嘅。咁學生揸住一個4個位嘅 table 咧，就基本上冇可能做到佢交俾我嗰份答案嘅。喂，呢個係 evidence 嚟嘅咯喎，好 obvious 啦。佢哋冇可能點去憑空啊！我突然間有個感動，見到4個 digit 之後，我突然間有個感動，想放個7字落去，而又中喎。哈哈，咁呢個冇可能發生噶嘛？你問我都係冇可能嘅，咁但係即係通常咧點樣講咧？
我成日覺得，我份人工你淨係 pay for 我嘅 teaching 嘅 service， 你又唔係 pay for 我嘅 admin， 咁所以通常我見到呢啲問題咧，我自己都第一時間就將個問題交翻俾學校嘅，就係話呢份卷似出貓喎，咁但係咧，我就發覺以前咧做過好多次呢個動作咧，學校基本上都照俾個學生過嘅。咁換句話講，學校嗰個所謂 filtering 嘅 system 咧，基本上就形同虛設。我諗佢係 filter 唔係 filter 學生，佢 filter 啲先生嘅啫。睇下經過呢個佢 filter 睇下邊個 system 之後麻煩友係嘛？係啦，咁啊知道邊個老師唔聽話，咁啊放埋。你基本上同政府 filter 啲民意差唔多嘅啫。喂即係佢啱聽唔係都嘅民意啱聽，唔啱聽嗰啲就將嗰啲講唔啱聽民意嗰啲人喺度扣咗帽子踢入嗰堆度。即係好奇怪，即係喺即係反而喺教育嘅生涯裏邊，雖然係短短5年幾6年嘅 ，OK， 咁但係咧我就發覺，哇！真係每次經歷嗰個嘅關口一次比一次大，今次我直頭覺得係一個 legal issue 添啊！好坦白講，即係個問題係有冇啲究竟部門你係究竟係個學生唔知從乜嘢途徑得到嗰份 model answer 啊？嗱，呢個我又覺得冇乜可能嘅。除非個途徑係學校，因為我唯一將 model answer send 出去咧，就係 send 俾學校。除非咧學校能夠揾到一啲好確鑿嘅證據，就係學生咧就 hack 入咗我哋學校嗰個嘅 system 嗰度，抄咗我哋啲 email， 因為我通常都 attach 嗰個 model answer 俾學校嘅。Otherwise 咧，我就覺得喂，肯定係學校將呢個答案 hand， 即係直頭係俾咗個學生啦，跟住叫學生話你照做得㗎啦咁樣。咁學校亦都好有動機去做呢樣嘢噶嘛，因為佢 pass 到個學生，咁佢下一年呢個學生就可以繼續升上佢嘅 degree program 啊，甚至日後可能有 master program 啊、PhD 啊。OK， 即係呢個好難想像，不過而家香港嗰個勢就係咁樣嘅，其實係個勢就係咁樣，好恐怖噶嘛。即係變咗學校就可以繼續 keep 住個客啦，即係呢個所謂 customer retention 就係呢樣嘢咯。即係呢個就我嘅諗法啦，好污糟嘅諗法啦。我諗到學校嗱，其實兩樣嘢，我覺得真係嚴重嘅，因為唯有第一樣嘢係其實有冇啲部門你真係可以 anonymous 咁嚟到去申報你呢個嘅 situation 上去。嗱，一來對你自己嗰個道德要求有交代啦，第二樣嘢就係起碼將來有乜冬瓜豆腐得翻轉頭查翻嘅時候咧，你就有呢個證據就話，我喺呢個過程入邊我清白嘅，因為我就報埋 ICAC 啊。其實你係講緊啦，嗰8-9年裏邊又出現咗我呢啲咁樣嘅驗仔，咁啊可能初頭就未有證據，咁啊開咗 file 之後咧，就慢慢去儲到夠證據，8-9年之後咧就告佢啦，咁就告入咗，可能係咁樣啦嚇。咁我覺得喂，其實咧我真係嚴重地喺度諗緊，因為其實 ICAC 係離開學校大概10分鐘路程嘅啫，行路。即係我而家嚴重諗緊，我揾一日咧，如果4點放咗學，我就即刻行過去，跟住就即係揾位專員同佢傾下，究竟我呢個 case 係點樣嘅咧？嚇，同埋你同佢傾，咁唔代表你一定要即係我唔需要即時 present 證據噶嘛，即係我淨係想講下嗱有咁嘅情況。嗱，冇錯啦，就係有2個目的噶嘛。嗱，第一個目的就係假設佢真係正義嘅朋友嚟嘅，咁可能真係會開 file 啦。如果唔係嘅話，第2個嘅目的咪就係我去見識下呢啲所謂同政府有關嘅一啲機構，甚至佢呢個機構話即係直接同我哋嘅特首匯報嘅，究竟呢啲咁嘅機構有幾咁不堪？就係呢樣兩樣嘢都可以滿足到我嘅好奇心啊！其實係咯，其實我覺得過癮嘅。其實如果佢唔係話直接向呢個特首匯報嘅話咧，我都覺得可能都仲有啲公信力。哎呀，原來你同煲呔匯報㗎，咁冇嗰個鬥噏嘅煲呔匯報咁啊。係咯。